有冇發覺咧？即係以往嘅季選裏邊咧，通常我哋叫啲歌星朋友們咧就帶啲禮物嚟俾啲 fans 嘅。但係今晚咧有啲嘢唔同啦，因為咧我係叫歌星朋友帶個禮物嚟咧，係送翻俾其他歌星朋友嘅。咁我哋就先請3個出嚟先。嗱，企晒喺度啦 ，Roman 啦、阿敬同埋華仔嘅。係啦，咁我講下嘅方法係點樣啦。嗱，見到啲禮物咧就有劉德華啦，有 Roman 啦，有家健嘅名啦。咁你哋有權咧就揀要邊一個人嘅禮物嘅。咁但係點樣攞呢份禮物咧？大家睇到個禮物底咧就有一啲嘢要求我哋做嘅喎。咁你要做到好為止啦。咁啊滿意為止咧先可以得到嘅。係啊，咁我哋不如先請阿 Roman 揀先好唔好啊？你揀邊個份禮物？你揀一份先嚟。華仔嘅份好。誒，我俾我禮物你睇先。誒，華仔送出嚟嘅就係呢個。我要啊！我要啊！你要做到睇下先，睇你做咩先？扮黑麥路球員米娜入球之後跳舞嘅姿勢。嗱，咪先啦，你一定要做到華仔。你當嗰個角落係角球旗啊？你而家等入咗波先，你而家等入咗波先。做到華仔滿意岌頭先至可以攞禮物嘅喎 ，Roman。嚟啊！嚟，預好啦，準備啦，備。所欲得㗎啦，一、有腰喎。 2、3。OK，哇！你得華仔，即刻俾，即刻俾啊！即刻俾啊！哇！哇，好嘢！好嘢！多謝多謝多謝。好啦，褲甩啦。哇！甩褲。到華仔，而家到你揀個禮物先好唔好啊？你揀邊個？仲有 Roman 同阿勁嗰份嘅。我揀阿勁啊！阿勁，你送咩出嚟先？嗱，呢個咧咁裝滿咗佢咧，就可以送俾華南水災啦。啊，呢個錢罌嚟喎。好，睇睇下。係啦，麻煩阿勁讀出嚟係咩先？要去做啲。與送出禮物嘅歌手跳貼面舞，直至到主持叫停為止。我當你哋數3聲我就。唔係，而家我係男仔啊，佢係男仔先。冇所謂啦，你哋揀啦。你哋揀埋啦。咁即係係啦。好啦，準備啦，嚟1、1、2、3。好啊，得啦，都華仔攞呢份禮物咗啦。好啦，咁阿勁唔好揀啦，就要揀阿 Roman。捐錢啦，Roman送咩出嚟先？我呢個係一個個窿嚟嘅。哇！香水啊！香水喎。咁可以攞到呢個禮麻煩物先。 Roman 讀出嚟啦。扮美人出浴嘅性感動作。我哋道具嘅勁，我哋有個浴盤俾你㗎。我哋咪又喺出邊做啊！你點坐落？係啊。要坐落去嘅，要坐落去。阿勁沖涼先嘅。好啦，一，好啊，我嚟預備。華仔嚟。哒滴哒哒，哒滴哒哒哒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嘅。未沖涼喎，我以為係呢只添。我驚啲毛跌晒出嚟。得唔得喎？早啲講到佢啱嘅。咁樣就3個禮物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。咁間廣告翻嚟之後咧，繼續揭曉埋嚟緊嘅9首金曲嘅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。千祈唔好行開啦。